歡迎嚟到彩明浸信會嘅崇拜，讓我哋今日喺呢個主日嘅開始一齊發出頌讚上帝嘅聲音。各位弟兄姊妹請起立，一齊用詩歌去讚美神啦。希伯來書11章6節，人非有信就不能得神的喜悅，因為到神面前來的人必須信有神，且信他賞賜那尋求他的人。走過許多磨練風霜之路，遇患難亦曾跌倒，經過幾多成敗得失無數，每遇挫敗總得你鼓舞。就算極痛心，失去亦無憾，留住在心中不要緊，未畏懼再等，失意亦甘心，縱使在絕路也蒙恩。神啊，懇請掌管我生命，神啊，懇請開啟我心。如果真心需要等待，容我再等一天也願意。上前路，遇患難亦曾跌倒，經過許多成敗得失無數，每遇挫敗總得你鼓舞。就算極痛心，失去亦無憾，有主在心中不要緊，未畏懼再等，失意亦甘心，縱使在絕路也蒙恩。神啊，懇請掌管我生命，神啊，懇請開啟我心。如果真心需要等待，容我再等一天也願意。神啊，懇請掌管我生命，神啊，懇請開啟我心。如果真心需要等待，容我再等一天也願意。就算極痛心，失去亦無憾，有主在心中不要緊，未畏懼再等，失意亦甘心，縱使在絕路也蒙恩。神啊，懇請掌管我生命，神啊，懇請開啟我心。如果真心需要等待，容我再等一天也願意。神啊，懇請掌管我的路，神啊，懇請加添信心。如果真心早已選定，容我細聽一聲，我願意。如果
真心早已選定，無悔中等不到，也樂意。憑信他離別無意，因信全然奉上愛子，憑信還有人全力抓住天使，贏到祝福，換了名字，憑信他行近紅海，因信連潮浪也分開，憑信曾有人被困於獅子坑內，仍敬拜上帝，發誓至死不改，在某天他下決心圍繞在城外，憑信放聲呼喊，城牆變倒塌下來，又有獅子被擄，他放上在心裏靜待，仍確信上帝榮耀會回來。憑信我們懷着憑據，因信同尋着了應許，憑信能夠發現在世間只是寄居，朝更美家鄉走回去。憑信他離別無意，因信全然奉上愛子，憑信還有人全力抓住天使，贏到祝福，換了名字，憑信他行近紅海，因信連潮浪也分開，憑信曾有人被困於獅子坑內，仍敬拜上帝，發誓至死不改，在某天他下決心圍繞在城外，憑信放聲呼喊，城牆變倒塌下來，又有獅子被擄，他放上在心裏靜待，仍確信上帝榮耀會回來。憑信我們懷着憑據，因信同尋着了應許，憑信能夠發現在世間只是寄居，朝更美家鄉走回去。主啊，縱然我哋喺生活上會遇到好多困難，但只要相信你，靠着你，我哋總會得著一切美好嘅結果。一切都係出於你，我生命亦在於你。
我生命在於你，我力量在於你，我盼望在於你，在於你。我生命在於你，我力量在於你，我盼望在於你，在於你。我一生向你頌讚稱揚，盡全力向你頌讚感恩，要盡我心思，要盡我力氣，因我盼望在你主。我生命在於你，我力量在於你，我盼望在於你，在於你。我生命在於你，我力量在於你，我盼望在於你，在於你。我一生向你頌讚稱揚，盡全力向你頌讚感恩，要盡我心思，要盡我力氣，因我盼望在你處。我生命在於你，我力量在於你，我盼望在於你，在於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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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於你，在於你，在於你。阿們。真愛主耶穌。我哋每一個人喺生活中都總會經歷高高低低，有時我哋都會喺度問好多點解？但主啊，你又點會唔理由你創造嘅每一個人呢？主啊，讓我哋可以一生繼續信靠你，跟隨主你。多謝你為我哋賜下無窮無盡嘅恩典同埋力量，將一切嘅榮耀歸於神。奉耶穌聖名祈求，阿門。各位弟兄姊妹請坐。唔該晒敬拜隊，哇！即時就好大嘅力量嚇，感謝神，讓我哋都能夠一齊嘅去敬拜讚美上帝。各位弟兄姊妹，早晨，早晨，啊！我哋終於可以見面啦，係咪啊？喺呢個實體嘅見面啊，一齊去聆聽上帝嘅説話，一齊去敬拜上帝。咁你同隔離講，我哋見面啦，係啦，係啊。感謝神啊，因為咧可能上個禮拜咧就因為天氣嗰種嘅惡劣之下咧，我哋都冇能夠可以有一個嘅實體嘅崇拜啦。咁啊就做咗一個嘅
錄影嘅網上崇拜啦。咁啊，雖然可能咧呢個網上崇拜你話咁咪好咯，可以大家瞓晏啲係咪啊？9點半係咪？而家12點喎。咁其實之前做咗好多準備嘅功夫，你見到啲小朋友其實星期5晚咧已經錄影咗嗰個嘅敬拜，咁然後黃牧師又要錄影啦，跟住我又去錄影啦，咁所以咧其實就又要我哋嘅Eddie 弟兄就幫你合翻埋一齊啦，然後要按一個時間咧即係播放啦，唔容易嘅。我喺度諗，不如直實體會好啲嘅，同埋大家可以見面。好啦，咁啊今日講嘅題目咧叫做咧僕人之福啊，僕人之福。喺聖經裏面咧講好多福氣嘅，係啦，可能你都聽過好多福氣。不過咧今日咧就選取喺路加福音嘅12章啊37節咁樣講，佢話主人嚟到睇見僕人嘅警醒，呢個僕人咧就有福啦。我實在告訴你哋，主人咧一定親自出腰招待佢食飯，進前來咧侍候佢哋咁。今日講嗰個題目咧就係僕人嘅福氣。一陣間我哋就會睇下咧，究竟一個僕人點樣做先令到個主人覺得佢好有福氣咧？咁樣嚇。咁所以咧呢一個係好特別喎。如果你係一個僕人，我會再講。你要去應該係服侍個主人噶嘛？而家調翻轉，主人點樣啊？親自服侍你喎，哇，好特別喎！但係都咁講，當我哋喺上帝裏面，上帝都提醒我哋，每一個信耶穌嘅人，佢哋都能夠咧喺當中裏面咧，透過耶穌所提醒我哋咧，點樣成為一個喺神嘅裏面咧，好嘅僕人，攞到上帝好多福氣，而呢個福氣做一個咧就好特別啦，就係調翻轉主人咧服侍我哋。咁我哋一陣間咧一齊去睇下呢個點樣攞到咧上帝俾我哋呢個僕人嘅福氣。第一樣嘢咧，要攞上帝即係作為一個僕人嘅福氣咧，第一樣就係要咧整裝待發啦，整裝待發。而呢個整裝待發咧係最高嘅準備。時刻嘅準備，整裝待發。我哋一陣睇睇呢個聖經點樣講吓。我哋一齊睇喺路加福音12章35咧至到36節，聖經咁樣講。呢個係耶穌所講嘅。佢話你哋要束腰當束起嚟，燈亦都要點着，像等候自己嘅主人咧從婚宴回來一樣。好在你咪主人回來敲門嘅時候，你就開門俾佢。耶穌講緊呢個比喻就係話，當喺耶穌再翻嚟之前呢個時代裏面，呢個時間裏面，我哋咧要做好咧準備。第一個準備就係點啊？腰當束起嚟。咩叫腰當束起嚟啊？即係扣個皮帶係咪咧？我都冇皮帶，如果好少人攬皮帶係啲男士女少少嘅嚇。咁呢個係啲乜嘢嚟咧？腰當束起嚟咧就咁樣嘅。我哋睇個圖啊，咁你哋會知道啦。係啦，即係話咧，其實咧喺以色列嘅第一世紀，佢哋多數都着一件好長嘅袍嘅，即係直落一個袍。咁但係如果你做嘢唔方便噶嘛，係咪啊？咁長嘅袍，咁長嘅衫，咁於是咧佢哋就要喺嗰個嘅腰裏面咧束住一條嘅好似帶咧，將啲衫點啊，戚高啲，咁佢哋好似咧就準備咧，佢哋做嘢啦，方便佢哋工作。你見到佢哋都係掖晒衫袖啊，即係方便佢哋做嘢。即係話咧，佢哋每日生活，如果你需要做一啲勞動嘅嘢咧，就係咁嘅服飾噶啦。咁所以即係你着得呢個服飾嘅時候咧，就準備你要做咩啊？做嘢啦，係啦，大家知。即係呢個耶穌就講，你就好似要準備咧去工作啦，咁我哋睇翻前面嗰段聖經啊，頭先12章35到36節，咁我哋睇就係話，再更加就點啊？個燈咧就要點樣啊？成日點着。大家知啦，當時唔係有我哋啲咁強勁嘅電力噶嘛，當時就我諗你哋都有冇試過點嗰啲油燈啊？有你哋呢個年紀就我冇，係啦，點啲油燈咧，即係話咧佢有隻碟。有啲棉芯喺嗰個碟上面係嘛？有啲油喺上面，以至咧，但係成日都要添油啦，同埋要剪下個芯嘅係嘛？如果唔係咧，嗰啲燈就唔會點啊着噶嘛。即係話咧要做好準備。
呢個係耶穌要求我哋咧，我哋嘅生活嘅態度咧就係成日準備咧。耶穌真係唔係真係，耶穌會翻嚟嘅時候，唔知幾時嚇，唔知幾時耶穌咧會翻嚟，所以個主人咧，唔係主人，個僕人就要成日好似準備咧做嘢，準備咧點住燈，以至咧其實就係話幫你聽咧，個主人翻嚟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服侍咧，即係主人敲門，你就可以打開道門啦，去服侍咧你個主人。我諗呢個係好重備，就係呢個係。可能我哋頭先講就係我哋要整裝待發，就要成日好似警醒個人，成日醒嘅。咩叫成日醒咧？我就諗起大家知我都搭好長途嘅地鐵噶嘛。咁咧我知道大家知我住喺天水圍啦，喺鑽石山轉啦。咁有啲時候有時人都會有唔清醒噶嘛，唔清醒嘅時候就係瞓咗覺啦，係啦，掛住耷低頭睇啲 WhatsApp 覆 WhatsApp 啦，咁就好大鑊啦。因為唔轉晒車唔轉車，我就去咗另一個新界地區，就係大圍啦。啊，唔係大係咪？唔係大圍，顯徑係啦，顯徑好大鑊。點解咧？佢唔係隔離可以轉翻車喎，我要落翻去，再行，再上，再等7分鐘。咁我都試過嘅。咁令到我咧成個行程咧係15分鐘先去翻鑽石山嘅，係啦。咁所以咧，即係話有時我哋真係錯過咗轉車啦，或者都試過啦。星期日有時都試過嘅，即係太攰啦，又係翻到屋企。咁大家知我住喺天水圍噶嘛？總之我唔落車咧就大鑊啦，我就要去到下一個站，下一站叫兆康，你哋好少知。但係呢個天水圍要兆康咧係要行車都好似要。好似都成4-5分鐘嘅，好似4至5分鐘，咁好大鑊啦。啊，兆康好啲，過對面等7分鐘，翻屋企。其實已經好想翻屋企啦，又得。有時候又要扮好似咧，我冇錯過車咁啊，即係執係啦。咁所以其實咧，我諗呢個警醒就係你要就嚟落車，你個人就好緊張啲噶嘛，係咪？所以而家我都要都成日望住啦，咁但係有時都好難啊。咁所以呢個警醒就係你知道我要就落車啦，我就嚟轉車啦。咁你個人就好似咩醒噶啦，係咪好緊張？或者你要做一啲嘢？呢個係耶穌提醒我哋，就係話我哋每日嘅生活裏面有冇將上帝同上帝咧連埋一齊，以至咧我哋能夠咧好似同神咧成日咧建立關係。咁會再講多啲。咁然後咧，我哋再睇翻落去咯喎。好啦，我哋警醒咗主人嚟嘅時候，我哋就即係敲門嘅時候，主人佢話聖經咁講，佢話主人嚟到嘅時候，睇見呢個僕人點啊？警醒呢個僕人就點啊？有福啦！我實在告訴你哋，主人就親自束腰招待佢哋食飯，進前來侍候佢哋。主人亦都係咧。半夜之前或者天亮之前翻嚟，睇見佢咁樣做咧，呢個僕人咧就有福。其實呢個唔合理嘅，即係呢個比喻有啲唔係好合理，就係既然呢個僕人警醒，耶穌話呢個僕人有福，但係調翻轉，咁應該個主人翻嚟係咪我哋要服侍個主人啊？但係而家調翻轉係咩啊？邊個服侍邊個啊？主人親自束腰招待佢吔飯，進前來侍候翻呢個僕人，係咪唔好合理啊？即係調翻轉，即係話咧，你哋都有請啲工人噶嘛，係咪？好啦，見到工人好乖，開門，跟住你就話坐啦，姐姐，我煮埋飯俾你食，侍候緊佢嘛。好啦，我洗埋碗，你翻屋企休息啦。跟住你就會出現啦嚇，我俾錢嘅喎，點解我好服侍你咧？係咪？即係呢個就係嗰個嘅，呢度就係聖經講嘅個觀念就係，咦？點解我哋作為僕人，我哋服侍個主人就係即係服侍緊上帝？調翻轉，我哋都未服侍上帝，因為個僕人準備啫，佢都未服侍個主人，但係個主人就係服侍翻我哋。我諗呢個大家好似唔係好明白，不過亦都好明白點解呢？就係因為我哋嘅主耶穌喺我哋未認識佢之前，佢已經服侍咗我哋，
取咗一個奴僕嘅樣式，由上帝變成人，喺呢個在世裏面33年嘅時間，然後佢走上十字架，為我哋釘死，呢個以致我哋生命咧得到咧救恩。正如喺咧馬可福音嘅時候，當門徒爭論邊個係最大，因為啲門徒就講我係最大，我係最大嘅時候，耶穌提醒佢哋，佢話咧人嘅權力咧，即係人作為一個領袖咧，即係國家有領袖嘅時候咧，有官長管轄你哋，但係你哋中間唔可以咁樣，邊個做大就邊個做咩啊？僕役，邊個想喺中間裏面做首嘅，即係最大嘅，你就成為大家嘅奴僕。係啦，雖然我係一個牧師，我都係可以服侍大家，因為聖經咁講，唔係我叻，而係聖經咁講，耶穌咁講，佢話人子來啊，即係耶穌嚟，唔係受人服侍，而係佢服侍人，並且捨命作出呢一個嘅多人嘅贖價。我哋都係效法緊耶穌嘅榜樣，即係話今日喺呢一個嘅聖經提醒我哋。似乎我哋警醒緊，哇！我哋作為僕人，即係我哋作為上帝嘅人，我哋要警醒緊。啱再講多啲啊，警醒啊！我哋要準備咧，耶穌就嚟翻嚟啦，或者令我哋嘅主人咧開心。但係調翻轉，其實耶穌已經一早做咗好好嘅榜樣，佢就服侍緊我哋。所以呢個係好重要嘅信息。讓我哋知道，當我哋開門嘅時候，我哋唔係服侍個主人，係調翻轉耶穌服侍緊我。因為做一個好嘅榜樣，以致咧我哋能夠喺當中裏面咧經歷佢。我哋再睇翻頭先嗰段聖經啊，路加福音12章，我再睇落去39到40節。佢你哋知道咧，家主如果知道有賊佬嚟啊，係啦，你就會唔俾佢進屋噶嘛。你都知道，你哋亦都要預備妥當，因為你諗唔到嘅時候咧，人子即係耶穌咧就會翻嚟啦。呢個好正常係咪啊？當你知道有賊嚟你屋企，你會點啊？打開道門，冚係嘛？入嚟啦，咁啊唔會噶嘛係咪？即時要做多啲防盜啦，係咪啊？係咪都整 lock 即係整實佢啦，擰多幾下啦，係咪？攞道門頂住佢啦，即係咁講嚇。或者可能你哋住有時我唔知啊，有時以前啲人話咩住嗰啲酒店，驚人哋開門就咩啊？攞張凳就頂住佢啦，係咪啊？或者咧總之如果佢想入嚟咧，就總之係都聽到啲聲音啦。即係我哋會做好多準備，唔好俾個賊入嚟。不過耶穌幾時翻嚟咧？冇人知嘅。知道幾時，亦都唔知道幾時咧，都要做一樣嘢，就係預備妥當。預備妥當，其實好多時候問，究竟我哋預備啲乜嘢咧？有咩好準備咧？係咪啊？準備啲咩咧？其實好重要就係我哋要翻去同神咧建立一個好好嘅關係。呢個關係就好重要，就係當我哋要警醒嘅時候，耶穌喺路加福音21章咁講過。呢個警醒好重要，就係你哋要自己小心，小心啲乜嘢咧？免得有貪食、醉酒、生活嘅掛慮咧壓喺你心裏面。那日子突然間臨到，即係話耶穌翻嚟時間，我哋真係有時真係唔知。正如咧一個網羅臨到咧，全地所有居民，你哋要時刻警醒。警醒做咩咧？成日祈求，好讓你哋逃避這一切要發生嘅事，可以咧站到咧即係人子，即係上帝嘅面前。呢個好重要個警醒就係乜嘢咧？我哋就要成日咧，好似同神一齊去禱告，尋求佢嘅幫助。我咁樣講都好似唔夠具體，我就講一個例子，唔係例子，嗰個咧好耐嘅一個人啊。呢個人咧叫做咧羅倫斯啊。我俾個圖你哋，唔緊要，你睇唔到啲字，應該睇唔到噶啦。到呢個咧就係咧佢有本書叫《與神同》。其實與神同行係啦，與神同在。sorry， 呢本書咧叫與神咧同在啊。呢個人物咧就係好耐，係1605年至1691年咧，因為咧一個嘅佢唔係一個教會領袖嚟嘅喎，
咁佢亦都唔係一個修士嚟嘅喎，即係修士即係好專心祈禱嘅，即係你當係一個神父咁啦。佢又唔係喎，雖然佢着到咁喎，佢做緊咩啊？睇唔睇到呢個圖啊？嚇，煮飯係啦。咁我就講少少背景，等你知道緊佢點樣做咩啦。係啦，咁呢個叫羅倫斯咧，其實就喺一個法國小鎮咧就出世嘅。咁佢大約咧18歲咧，即係佢一個虔誠嘅天主教徒啦。18歲咧就當兵就打仗，好可惜喺呢個戰役裏面咧令佢受咗重傷，而且咧佢行路就點啊拐下，所以佢就退役啦。就係咧跟住一個官咧做一個侍從啊，即係啦。咁佢成日都覺得自己咧好多嘢都做唔到嘅，唔能夠升任嘅，笨手笨腳嘅，成日打爛嘢嘅。呢個就係羅倫斯啦。咁然後咧，佢覺得啊，佢呢個即係佢個人生覺得好，佢自己覺得好暗淡啊！佢自己覺得好暗淡。37歲到咧，佢就進入去一個修院咧就工作啦。即係修院，即係去咧一啲即係一啲嘅叫做修士咧，即係好專心咧祈禱啦，好似即係去咧去操練咧同神嘅關係。不過佢入去唔係從操練神嘅關係，佢入去做咩咧？煮飯係啦，即係佢廚房佬啦。即係或者廚師啦，咁咧係啦，你話啊，咁佢入到去梗係好好啦，係咪啊？去到修院嗰度，梗係同神關係好好啦。唔係，佢4年咧，佢都覺得好辛苦。佢覺得咧做嘢，你知啦，做廚房係點㗎？烏煙瘴氣啦，係嘛？即係唔係嗰啲污，即係真係好污糟啦，好悶啦。你諗修士食咩啊？唔通日日食龍蝦食蟹咩？係咪？煮極都係嗰啲嘢啦，煮極都係啲好簡單嘅嘢啦，千篇一律，好難受。佢覺得好悶啊！個人即係喺4年嘅工作裏面，於是咧佢覺得，唉，真係唔知點嘅時候咧，有一日佢突然間諗，點解我做嘢成日都諗自己嘅？既然上帝讓我入到嚟呢一度去工作，我就試下用上帝，不如就諗下，不如我就成日諗上帝啊，試下諗上帝。於是佢就諗到一樣嘢，就話咧，好，我就試下咧，每次做所有嘢，只係因為愛上帝而做嘅，一心咧只係為上帝而做嘅，唔好淨係諗自己嘅問題。努力專心咧愛上帝，諗下咧，即係佢自己話嚇，佢諗下自己都係一無是處，一無所有，亦都冇好嘅德行，又冇好嘅恩賜嚇，又冇好嘅能力。至少佢自己諗，至少我有顆心，咩心咧？就係毫無保留咧，完全俾上帝嘅心。所以佢就諗緊，我嘅一生淨係做一樣嘢啫，就係愛上帝。咁你牧師咁都係大家都會明啊！呢個就係羅倫斯咧，佢好大嘅轉變啦。於是咧，頭先講佢做咩話？做廚噶嘛，佢就話佢每日咧就喺度洗緊煲嘅時候咧，佢就唱歌讚美上帝，幾生活喎，係咪？咁咧佢行緊路啦，佢就一路行一路就祈禱，佢就話神啊，今日去邊度斬柴啊？咁樣。大家嗰度你知啦，嗰啲唔係我哋撻煤氣噶嘛，係咪？斬柴噶嘛，係咪？你以前有冇試過燒柴煮飯啊？我啱啱琴日我同我奶奶食飯嘅時候，你講起佢哋住艇咧，佢哋係喺個艇燒柴嘅。我心諗唔會燒着嗰隻船咩？不過你話係咁啊，因為我奶奶話，即係佢個即係我個佢細佬，即係我嘅舅父啦，係啦，舅父就話，佢話我家姐好勁㗎，佢話即係我奶奶係4歲就煮飯，佢話跟住佢就話係啊，勁乜鬼啊，因為你唔煮就冇得食啊嘛，係啦，即係佢就話我要斬柴，好啦，跟住咧佢就咧每一日咧佢都同神咧去傾偈，咁所以咧其實佢每日咧就咁樣嘅，佢每日咧佢都會咧用祈禱咧開始自己嘅工作。之後你就每日祈禱開始工作，亦都每日咧去祈禱咧結束佢嘅工作。佢話咧喺工作嘅即係時段裏面咧，佢都同神咧
都喺度傾偈嘅，成日都話：唉，神啊，我咧即係做得唔好，不過求神幫助我哋，幫助我，或者咧成日咧都喺個煮嘢啊、掃地啊，都好似咧就係同神咧去傾偈。佢每晚都會諗下：啊，今日有冇做得唔好咧？如果有做得唔好咧，都求神咧幫助我。咁於是咧呢一個羅倫斯咧，佢就真係直到佢離世嘅時候咧，佢都仍然咧就學一樣嘢，就係做點啊？愛上帝。我諗呢個整裝待發唔係要我哋真係要做好多好多嘢，而係上帝提醒我哋，你就係每日就同上帝一齊咯。每日去經歷上帝同神咧建立最好嘅關係嘅時候咧，你已經係做好咧最高嘅裝備、最時刻嘅預備準備咧。我哋唔知道嘅喎，耶穌幾時翻嚟？幾時話喺我哋能夠喺神嘅面前？當然有一啲嘅先兆，但係我哋唔知道幾年、邊年、邊月、邊日。但係我哋清楚、好清楚有一樣嘢知道，就你要整裝待發，同咧上帝建立關係。第二樣嘢，如果你想攞呢個僕人嘅福氣咧，就要做一個咩咧？就係忠心同埋精明。忠心同埋咧精明。你望你隔離嗰個精唔精明啊？隔離嗰個係啊，阿佳就話：俾個手指，係啊，你話我唔精明，我咁嘅年紀。唔好忘記喎，頭先講羅倫斯係點啊？佢覺得笨手笨腳喎，但係咧佢係喺日後裏面咧，好多人咧都要即係成為呢個即係好好嘅榜樣啊咁啊。好啦，忠心精明，咁啊睇下上帝點講呢個忠心精明係咪我哋所諗嘅咧？我哋就睇落去喺路加福音嘅12章41到咧43節，聖經咁講，佢話彼得就聽完耶穌講，要警醒裝備，就問耶穌啦。你講呢個比喻係講俾我哋作為門徒聽啊，即係我哋即係意思佢跟住即係嗰班門徒啊，定係俾所有人當時好多人聽咧咁樣？咁耶穌冇答佢，不過即係講咗一樣，佢話耶穌就話啦：邊一個係忠心精明嘅管家咧？被主人咧指派管理屋企嘅僕人，高級咗咯，即係而家講管家啦。咁一陣講係咪淨係咁係啦？咁即係牧師傳道啦，即係唔使聽啦呢段。唔係喎，管家都係乜嘢？主人嘅咩啊？僕人嚟啫嘛，係咪啊？咁我哋繼續講，按時分糧係啦。主人嚟嘅時候咧，睇見呢個人呢個嘅僕人就有福啦。嗱，都係講僕人，即係話就算呢個管家都係一個僕人，而講呢個第二個福就係呢個僕人有福。有啲咩福咧？點樣做咧？咁我哋就睇啦。呢個忠心又精明啊，忠心又精明咧，呢個管家，然後咧佢去管理主人嘅僕人，點樣管理法咧？就係咧佢能夠按時分糧咧，俾咧一啲嘅僕人。我諗忠心咧喺聖經講咧就係有見識嘅，係啦，值得信賴嘅，係啦，呢個係好重要。而呢個即係精明嘅意思咧就好審慎嘅，係好審慎一個人。即係話咧呢個嘅呢一個嘅管家，佢能夠按時分糧俾點樣啊？俾一啲嘅僕人係嘛？就係話咧佢能夠咧好精準地。即係當然唔係度過算過嗰種咧，係好精準地咧，按到每個人需要咧，讓到咧個僕人咧能夠得到咧佢所應有嘅嚇，即係好好咧運用咧上帝嘅嗰個嘅資源，以至咧能夠咧去讓主人咧即係好安心啊！只要將呢個屋企嘅一啲嘅家務咧交俾佢，記得管理唔係管轄。係啦，記得呢個管理咧，即係話被主人指派去管理屋企嘅僕人咧，我哋唔係管轄佢，唔係去即係控制佢，其實係照顧緊每一個咧有需要嘅人，以致能夠得到咧適當嘅即係
嘅供應咁樣。記唔記得聖經咧喺馬太福音25章14到15節啊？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擁有上帝所俾嘅才幹嘅喎。聖經咁講話，天國咧好似一個人咧去到咧外國，叫僕人嚟，將呢個家業咧交俾佢哋，按着個人嘅才幹，有人係5000，有人2000，有人1000，呢個主人咧就去到外國啦。其實今日即係話咧，上帝都按緊唔同嘅人，俾咗唔同嘅才幹我哋去做咧上帝嘅工作。有啲人係多啲，有啲人好似少啲，但係都係上帝所俾我哋咧，能夠咧去為上帝咧去即係作事。所以上帝欣賞嘅唔係我哋做幾多嘢，而係欣賞我哋就係盡我哋所能咧去做。所以呢個係好重要，就係當如果你好好地管理神嘅家嘅事情咧，個福氣乜嘢咧？我哋再睇落去。我話佢跟住講，佢話我實在告訴你們，主人要派去管理主人一切嘅財產，哇，好犀利喎！然後多俾邊個就向邊個多取，多託邊個就向佢邊個多要。一陣間會再講多啲呢個，但係呢個福氣就係你越去服侍上帝咧，一陣間會再講多啲就係你會越有能力嘅。呢個係好重要。但係我哋睇下，如果一個唔忠心嘅僕人啦，耶穌個比喻咧就講一個唔忠心僕人。嗱，忠心就係忠實，一個忠心啦、精明啦。唔忠心係點嘅咧？我哋再睇落去。佢話嗰個僕人咧就會點咧？就以為主人冇咁快翻嚟，於是就點啊？虐待啲嘅其他嘅男女工人，更加點啊？只顧咧吃喝酗酒，所以主人在佢意想唔到嘅時候咧，翻嚟嚴厲地處罰佢，革除佢嘅職位，使佢同啲奸詐人咧一同咧受到咧嚴刑。即係話呢個唔忠心嘅僕人，或者一個惡嘅僕人咧，其實係三字嘅僕人。三字係咩三字咧？就係自我自以為是，因為佢以為覺得主人唔會翻嚟嘅，冇咁快翻嚟嘅，即係覺得我係主人啊，我係控制主人嘅，翻唔翻嚟嘅咁樣。第二個字咧就係咧自我中心啊，佢係點樣啊？虐待啲其他嘅人係嘛？即係我係最犀利嘅，甚至咧第三個字咧就係咧自我點啊？放縱嚇，吃喝酗酒就，所以咧。耶穌呢度講就話，主人就喺佢諗唔到嘅時候咧，就翻嚟啦。翻咗嚟之後，呢個惡僕人係點啊？懲治佢，係啦，嚴嚴處罰佢。如果原文就話咧，好似好殘暴，去搣開佢兩段咁樣。咁啊，當然唔係，即係有啲就好嚴重嘅懲治佢，革除佢職務，甚至咧以讓佢咧都同嗰啲嘅奸詐人咧同受刑罰。耶穌會提醒我哋就係話，我哋好好地忠心做個精明嘅人。哦，呢段說話梗係提醒牧師傳道啦，梗係做執事嗰啲啦，係咪嚟緊我哋又有執位啦？我就唔使驚，因為我唔係領袖嘛。可能大家會咁諗嘅，但係唔好忘記，其實。即係我頭先講，上帝俾每個人其實喺呢一度，你都可以做好多嘅一齊做服侍嘅喎。喺教會裏面，哪怕雖然冇啲嘅好大嘅職份，但係每一個職份咧，你都能夠咧去忠心地去做，去一齊嘅喺裏面咧一齊去做到最好嘅。我覺得小事裏面能夠做到最好咧，其實係好重要嘅。有時我哋未必係好大嘅，我深信亦都唔係話個個人都企上喺呢個台裏面。當然希望啦，我哋為咗我哋教會個個都能企上一齊台裏面，輪流服侍去做敬拜，係輪流服侍咧一齊喺神嘅話裏面咧去學習。但係咧每一個人都有責任咧喺呢度咧去為神咧去做服侍嘅，可能係教會嘅服侍啦，或者係你其他喺唔同嘅機構或者喺唔同裏面咧，你能夠去
做服侍咧，呢個係好重要嘅。你能夠做忠心，即係越做呢啲人去越信賴你嘅，呢個係好重要。你能唔能夠咧喺一啲好少嘅服侍裏面咧，能夠去去讓人咧覺得，咦，你值得信賴喎？可能我哋都知啦，有時我哋喺侍奉裏面，可能大家都會噶啦。譬如我哋做招待，可能早少少翻嚟，咪都唔係應該要早翻嚟啊，整好晒嘢啊。可能其實咧，我哋即係我哋有啲嘅學習就咧做招待嗰個好重要喎，因為每一個人入嚟咧，第一眼係見邊個咧？就係招待嗰個啦，唔係見牧師喎，除非牧師企喺出邊啦，企出去係啦。即係話咧，我哋令人開心，咦，好開心喎！或者咧，其實我哋都話咧，其實唔係淨係做招待㗎，個個都重要㗎。我哋嗰次上一個堂啊，佢就話咧，最重要大家好清晰廁所喺邊。我哋教會細啫，係咪？佢有啲教會大咧，好多新人嚟咧，就會問呢一樣嘢啦，廁所喺邊？如果你能夠帶佢去到廁所度咧，佢一定會覺得你好好噶啦。咁我哋教會細就可能容易啲啦咁樣，但係我哋都能夠咧好好去接待咧，即係每一個喺呢度咧嘅即係嚟嘅人啦，或者我哋做其他嘅服侍，哪怕好細嘅服侍咧，我哋都能夠咧可以做得最好嘅。呢個係神俾我哋能夠喺當中裏面能夠做一個忠心精明嘅人，呢個係第二樣嘢。而第三樣嘢咧，我哋就能夠咧呢個福氣就攞到咧，就係神會委以重任啊！即係神會咧將你越做得多咧，上帝就會咧越鼓勵你做得更多。聖經咁講喺路加福音12章44節咁講，我話實在告訴你，主人咧一定指派你管理主人一切嘅財產。哇，好特別喎！即係當你忠心精明地做嘅時候，主人就會指派佢管理主人一切嘅財產。點解呢個主人能夠去咁信呢個嘅僕人？就係因為佢嘅忠心值得信賴，所以佢俾佢更大嘅點啊責任，更大嘅即係嗰個嘅嘅工作去做服侍。正如聖經咁樣講啊，有一個嘅即係比喻啊，我哋好快去睇睇。呢個比喻就都喺路加福音嘅19章咁講。佢話咧，耶穌咧就講咗個比喻，係啦，即係啲人就覺得耶穌咧就已經接近耶路撒冷啦，以為咧神嘅國快要出現啦。耶穌就講咗個比喻，佢話有一個嘅貴胄，係啦，有一個貴族遠方咧接受一個皇位啊，咁佢走之前咧。佢就叫10個僕人嚟，係啦，叫咗10個僕人嚟，咁然後咧就俾咗佢哋1000嘅銀幣，係啦，俾咗1000嘅銀幣，咁就同我哋講啦，你去做生意啦，等我翻嚟啦咁樣。咁點不知咧？呢一個嘅再落去，冇啦咩？係啦。咁但係點不知咧？佢翻到去諗住接皇位嘅時候，即係呢個唔解説啦。就啲人咧，佢本國人憎佢喎。咁於是咧就佢哋即係個本國人咧唔中意佢作王。咁於是咧佢後來呢一個嘅主人咧得到皇位之後咧就翻嚟啦，就揾翻呢10個僕人。咁睇下你賺即係攞嗰1000幣嘅時候咧賺啲咩生意咧？第一個就走過嚟，佢話：主啊，你嘅100銀幣，因為1000幣咁每人分就100啦，係咪？我賺咗1000啊！主人話：好，你一個良善嘅僕人，既然你喺小事上忠心，可以有權咧管理咧10座城。停落嚟，即係話今日，如果今日我哋神俾咗100幣你賺到1000，對於上帝嚟講咧，好少嘅咋，你係最少嘅忠心。不過你個善良嘅僕人，於是上帝俾佢點啊？管理10座城，好勁喎！本來我只係得少少錢，而家係咩啊？管理10座城喎！即係話今日，當我哋願意去服侍上帝嘅時候咧，你嘅能力係會大嘅。當你主日學講使徒行傳嘅時候，你想下彼得
一個咁衝動嘅人，如果喺福音書嚟講，即係一個好衝動嘅人，3次唔認主，甚至咧唔明白神嘅心意，但係去到使徒行傳咧，好似好大嘅改變喎，成為教會嘅領袖，去帶領咧教會咧去走出咧呢一個唔係淨係猶大啊，去到唔同地方咧去全方工作，呢個係你有嘅能力。但係耶穌亦都咁講喎，我哋再睇落去，當你越有能力嘅時候，佢話你唔知道嘅時候。即係如果你做啲衰嘢，你唔知道咧，就責備少啲。不過多俾邊個就向多取，多託俾邊個就去多要。即係話今日我哋去服侍上帝咧，其實神都要我哋咧就係即係嗰啲叫咩啊？責任越即係你個權力越大，你嘅責任越大，而神咧都要去睇你所做嘅咧係咪忠心。我諗呢個係好重要咧，我哋就要有承擔，即係我哋喺服侍裏面唔係求求其其應承咗就算，你能夠做到最好，唔係一定咧做出嚟個門面功夫做到好好，不過你又即係你願意咧去作好準備。我諗呢個係好重要，而上帝都俾我哋有能力嘅。喺7月1號咧，我同一班嘅我哋教會嘅領袖咧，一班執委咧，一齊去研讀咧。之後我諗下，我哋叫做領袖發展日，每次都聽好多嘅有我哋都試過有講座啦，有一啲活動啦，有啲嘅遊戲啦。今次我就諗下，不如同佢哋一齊咧去考聖經。咁我哋一齊查約書亞記嘅第1章。喺查嘅裏面咧，我覺得好大嘅提醒。大家知約書亞係接任摩西帶領以色列人咧進入迦南地，但係摩西就帶領以色列人咧出即係離開埃及，然後你喺曠野咧漂流咗40年。後來摩西咧唔能夠進入咧佢即係神所應許嘅迦南地，由咧約書亞接任，唔容易嘅，因為佢要帶成幾百萬嘅人口咧進入迦南地，入到去唔係話舒服晒入咗去，唔係喎，佢仲要打仗嘅。大家要睇約書亞記，咁所以咧喺約書亞記第1章裏面，約書亞要委以一個咁重任嘅時候咧，我相信佢都係會戰戰兢兢。不過上帝對佢好大嘅提醒啊！我哋一齊讀啊嘛，約書亞記嘅第1章第9節，好，預備起。我不是吩咐過你要剛強勇敢嗎？所以你不要懼怕，也不要驚慌，因為你無論到哪裏去，耶和華你的神必與你同在。唔好意思啊，頭先應該係堅強勇敢啊，我讀錯咗。即係話今日咧，上帝要我哋好好地委以我哋重任咧，其實就係唔使驚。你話有時我啲年青人就講，咁唔咩少做就點咩啊？少錯咯，咁唔好做咁多咯，神就唔會叫。不過你唔使驚嘅原因係神唔係話叫你做就要做到你死為止，或者做到咧一定要做到好完美。你嘅力量唔係嚟自於你自己嘅能力，係嚟自於上帝。上帝睇嘅係我哋忠心地有冇做好準備。就算你做好幾好嘅準備啊，都有啲咧。即係唔係我哋可以控制嘅環境嘅喺服侍裏面。我記得啱我哋暑期興趣班啊，咁我哋就要煲蠟啊，即係嗰種煲蠟，大家唔係玩嗰啲啫，係啦，我哋煲蠟啊，即係整嗰啲蠟燭咁樣。咁我哋做好準備噶啦，只不過係電壓嘅問題咧，令到你嗰啲嘅即係電爐咧就跳晒 fuse 啊，咁最後就有電工何必用牧師咧入去整一整翻啦，所以同阿 Eddie 話：我掹晒啲屎，我要入去同個同事，因為我哋跳咗 fuse 咁啊，我哋而家要有翻責任噶嘛，開翻去噶嘛，係咪？咁咧就，所以有時我諗唔係我哋可以控制噶喎，有啲嘢係咪？我哋做好準備噶咯喎，不過唔緊要，神又讓我哋有用咗其他方法可以做嘅，唔使驚。因為上帝俾我哋就係有一份嘅堅強勇敢咧去服侍，所以當我哋委以重任嘅服侍裏面，我哋相信咧，上帝會俾我哋越多嘅力量，
能夠去服侍咧，即係上帝。所以今日好想同大家一齊去分享，做一個僕人嘅裏面嘅福氣。第一樣，你能夠咧，即係整裝待發，好好同神咧建立一個嘅親密嘅關係。第二樣嘢，你要做一個忠心精明嘅人，你願意嘅喺神嘅裏面咧去服侍。第三樣嘢，你神委以你重任嘅時候，上帝一定會俾你有能力去作服侍。咁一齊嘅去禱告。天父，感謝你，因為神你係好愛我哋，讓我哋都能夠同你同工。主啊，其實有啲時候我哋去服侍上帝你嘅時候，真係好唔掂。我哋都係好多時候都會係有限制，有時環境又唔係我哋可以控制。不過上帝你就係好鍾意我哋一齊去同你一齊同行。所以今日我哋作為一個僕人，其實真係好有福氣。因為神你調翻轉服侍緊我哋，加我哋嘅能力，所以讓我哋能夠每一位嘅弟兄姊妹，我哋都能夠咧盡上嚟本分喺小事上去忠心服侍神你，願神你親自嘅去引領保守，我哋將一切都係交喺神你手裏面，神你就垂聽我哋喺你面前嘅禱告、祈禱、奉賴主耶穌基督名而求，阿門。好，都讓我哋準備咧，我哋嘅奉獻咧，去回應上帝嘅愛。我哋都將咧，我哋嘅奉獻咧，都係獻呈俾主，求主親自嘅引領。我哋都係首先為到咧，我哋嘅奉獻咧，我哋都擺上禱告。我哋先一齊為到一陣間嘅奉獻去禱告。天父都將我哋一陣間嘅奉獻回應上帝嘅愛。我哋都將我哋奉獻呈俾主你，求你親自嘅悅納教導我哋嘅使用，祈禱奉主名求，阿門。唔該，招待幫我哋收奉獻。好，咁喺收奉獻嘅時候咧，就有啲家事嘅報告啦。咁都代表我哋彩明浸信會咧，都歡迎咧。大家嚟到我哋嘅實體崇拜同埋線上嘅崇拜啦，咁都可以一陣間喺崇拜之後，如果你想認識你多啲嘅，咁互相可以交流傾下偈咁樣。咁咧同埋咧就我哋10:09啊，我哋就會舉行翻個月會嘅，因為上個禮拜咧因為打風，我哋舉行唔到，咁所以我哋嘅會有留意啦，就係10:09喺1號室咧有一個月會要舉行嘅。咁而亦都係今日咧，都係我哋嘅主日學嘅開班啦，係啦，即係講翻《使徒行傳》嘅福音傳到咧去地極啦，最尾嗰10章啦，哇，好犀利啊！10章嚇，咁咧就會係今日開始，咁有7堂嘅時間，咁就喺2號室，大家留意都係10:09，咁Jack 會同大家咧一齊去上堂嘅。咁同埋咧就我哋嘅週二嘅聖經班咧就會喺下個禮拜二咧，即係線上聖經班咧，下個禮拜二咧就會舉行嘅。咁大家就我會應該大約係都係如以往一樣咧，係星期二早上咧就發放嗰個連結俾大家，咁大家就可以夜晚黑8點到咧。前啦，係啦，你就撳入去等候咧。阿黃牧師咧喺當中裡面教呢個以斯帖記8講，叫顛覆命運啊。咁所以我哋講以斯帖記嘅時候都係好故事性，但係其實裡面咧好多歷史性嘅嘢咧，我哋可能係漏咗嘅嚇。咁所以我就希望佢一齊喺呢個嘅週二聖經班裡面咧有學習。咁同埋咧，我哋就8月23號係啦。如果我哋嘅會友會收到我哋嘅透過可能係 WhatsApp 咧，俾大家一封嘅信件啦。如果你未收到咧，就可以通知我或者通知阿景。咁呢個信件就係咧，我哋有嗰個週年會友大會，咁就係11:05舉行嘅。咁即是嗰日咧8月23，大家記得冇第2堂崇拜。係啦，即係如果你翻崇拜，你就翻第1堂，或者完咗週年教育大會咧，就翻12點。10:09嗰堂咧，我哋因為要開我哋嘅會議，所以咧第2堂嘅崇拜咧係會
停咗嘅，係啦，大家留意翻下，或者你見到啲人都同講，喂，8月23，唔係下個禮拜嚇，大家唔好話咁後啦，係啦，23號啫，8月23號，咁我日後都會再講俾大家聽，係啦，咁所以大家留意就係我哋嗰週年會友大會有一啲嘅議案咧，需要大家去即係到時去議決啦，咁特別就有呢一個嘅即係個會計師嘅嗰個嘅核數報告啦，同埋咧我哋要去仲有就係我哋新一屆嘅第6屆嘅執委會嘅成員啦，咁你見到啲名單啦咁樣，咁所以咧就請留意8月23號我哋會有留意就係11:05，我哋都會有我哋嘅週年會友大會咁樣。咁同埋今日咧你就見唔到阿傾全啦，因為放咗假，咁所以咧就俾佢好好休息啦嚇。咁啊，我哋都讓佢都能夠喺呢個假期裏面可以休息，可以即係可以休息下嘅時候咧，就可以翻嚟繼續服侍。咁同埋咧上個禮拜都有講啦，我哋嘅會友啦，俊廷喺度啦，係啦，藍色頭髮嘅後生仔啊，咁咧佢就參與藍頭係咪？藍尾啊，唔係爛尾，藍色嘅尾。咁咧佢就喺同心圓嘅服侍啦，咁佢就會係有7個禮拜啦，咁就會係一個全職嘅服侍。咁而佢哋喺呢個服侍裏面咧，佢需要咧去籌佢嗰個嘅訓練費啦、生活費咧就13,000幾蚊嘅。咁如果你想去即係作一個奉獻咧，咁你就可以問佢點樣做法嘅，因為有可能佢有可以開支票或者做一個轉數快，咁如果你想裡面有啲嘅奉獻咧，你一陣間聯絡翻阿俊廷睇下點樣做咁樣嚇，咁所以咧就如果你係捐贈100蚊以上咧，同心圓咧會係發嗰個嘅免稅嘅收據嘅，咁就唔係我哋教會發啦，咁請大家留意翻，咁都繼續為到阿俊廷喺呢一個嘅暑期嘅服侍，我哋都去禱告啦。咁亦都紀念到咧，我哋都係暑期嘅興趣班啦，咁我哋。其實由上個禮拜已經有啦135，不過星期一咧，因為紅雨之下咧，我哋就將我哋嘅暑期興趣班咧就暫停咗。咁我哋就星期3、星期5嚟緊，聽日同埋星期3即係後日係咪啊？後日咧都係有興趣班嘅，咁都求主使用啦。咁都好開心嘅，同呢10幾位嘅小朋友一齊講下英文，即係佢哋唔講英文，我哋不斷喺度講啦。咁啊係啦，咁都好開心。咁你做下手工啦，咁雖然做手工裏面總會有好多令你好震撼嘅事情啦，係咪？即係係啦，我星期5佢哋嗰啲叫做咩啊？流心紅係咪？我就好驚佢哋揩埋我身嗰度，係啦，好多嗰啲顏料啊咁樣嚇，咁啊，所以咧都感恩我冇事，佢哋都好污糟嚇，咁都冇事，係啦，咁我哋啲紀念都好開心嘅咁樣嚇，咁所以都為到我哋呢個暑期嘅興趣班，我哋都求主去使用，我哋都好希望讓一班小朋友或者佢哋嘅家長都能夠咧，即係去享受呢個暑假咁樣。咁同埋我哋紀念到阿 Fanny 啦，上次都講過，咁佢都係繼續喺巴西嘅服侍，佢而家就應該啱啱上個禮拜度咧去接待加拿大嘅短宣隊啦，咁同埋如果你有睇聽到上個禮拜都講過係佢已經揾到新嘅居所，不過咧因為新嘅居所嗰個嘅租客咧，即係舊嘅租客未搬走啊，咁所以佢都要等嗰舊嘅租客搬走，佢先至咧安排自己咧，即係唔係安排就去搬新嘅居所，因為嗰個屋苑會好啲嘅。咁佢都話喺巴西做一個搬遷咧係相對係困難啲嘅，係啦，搬遷即係你要揾人去幫佢搬嘢啊嘛。咁但係佢都話希望教會弟兄姊妹都幫佢啦。咁所以為到佢整個搬遷，我哋都係祈禱紀念，求主引領啦。跟住都喺世界有呢個地震咧，日本嘅熊本，或者都如果你大家有睇新聞，中國嘅重慶市嗰個嘅彭水縣嗰個大規模嘅山崩嘅慘劇啦。咁我睇翻新聞，應該琴日咧。已經係話有51人遇難嘅，咁我都為到呢啲事情，我哋都擺上禱告，亦都我哋領受咧上帝嘅賜福，我哋同起立，我哋一齊去禱告。七日主耶穌，我哋都將我哋每個人仰望神你手裏面，我哋作為一個好嘅僕人，攞到神你僕人嘅福氣，
亦都紀念到喺侍奉嘅弟兄姊妹，我哋都仰望神你手裏面紀念到咧Fanny 喺巴西嘅服侍，特別都求你賜福俾佢喺呢段時間喺服侍裏面會唔會有神你嘅能力，願神你保守祝福佢嚟緊佢會搬遷，希望都係一切順利，願神你引領帶領住津婷喺同心園嘅暑期嘅服侍，求主加能賜力，讓我哋就經歷神你自己引領喺服侍裏面睇到上帝你俾佢更多嘅異象方向，願神你親自嘅去看顧帶領住我哋暑期嘅興趣班，仲有2堂。主都求你為我哋開路，願神你親自嘅去引領以至10幾位嘅小朋友佢哋享受上帝所俾佢嘅美好筵席，加力俾我哋侍奉嘅弟兄姊妹都能夠咧有滿神你嘅能力，亦都保守住喺世界裏面，我哋見到日本嘅熊本嘅地震，導致即係有傷亡，求主你醫治，紀念到中國重慶市嗰個縣裏面嘅山崩，而且你而家遇難人數咧都有成51人，求主你親自嘅去引領，求主你保守住一啲嘅救援嘅工作，求主你親自嘅去看顧帶領住，亦都垂聽我哋喺你面前嘅禱告。願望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感動，常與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遠。阿門。好，今日崇拜到呢度啦，咁你同隔籬講聲耶穌愛你啊，耶穌愛你，耶穌愛你啊，係好，咁我哋下個星期再見，拜拜。